各位聽眾好，歡迎嚟到暗夜檔案室。去台中旅行，唔少人都鍾意去逢甲夜市食嘢，或者去中區嘅旅遊區感受一下懷舊復古嘅氛圍。喺台中市區入邊，有好多建築於70、80年代舊嘅商業區改建而成嘅旅遊區。呢一類民宿位置方便，房價亦都比較平，因為大部分都係用啲舊樓改建而成，好多都保留咗舊嘅壁板同好大塊嘅梳妝鏡，你都唔好話都幾驚㗎。但係男人老狗冇理由話退房㗎嘛。今次要同大家分享嘅暗夜檔案係發生喺幾年前，一位香港男仔叫阿成，佢同朋友去台中自由行嘅真實親身經歷。嗰次佢哋去咗台中玩3日2夜，喺網上訂咗一間位於中區老街入邊歷史相當悠久嘅民宿。check in 嘅時候，前台職員將佢哋安排喺7樓最盡頭嘅709號室號房。709號房嘅間局非常之奇特，一入門口就即刻對住床尾，床尾牆上面鑲嵌咗一塊好大又好舊嘅木框梳妝鏡。阿成同朋友第一日喺夜市玩到好夜，大約深夜1點幾就返房沖涼瞓覺。到咗深夜2點幾，出邊嘅車聲已經慢慢冇乜，成間民宿都聽唔到任何聲音。瞓喺床上嘅阿成準備瞓，突然間聽到床頭嗰邊牆傳嚟一陣陣非常刺耳嘅聲音，嗰種聲好似係有人攞啲指甲或者鋒利嘅嘢喺啲木上面係咁用力刮嘅聲。阿成擘大眼，以為自己聽錯，咁就起身用隻耳黐埋埲牆度聽下嗰啲聲喺邊度嚟啦。當時阿成心諗，咦，唔係喎。check in 嘅時候，前台職員同我哋講過，隔離係冇人住嘅喎，係通風口嚟嘅喎，點解會有聲嘅？當阿成冷靜落嚟嘅時候，嗰啲聲音突然間停咗，取而代之係床尾嗰塊鏡慢慢傳嚟一啲撞擊嘅聲音。嗰啲聲雖然係好細聲，但係房間太靜啦，所以阿成聽得好清楚。阿成唔夠膽唞氣，唔敢發出任何聲音。佢微微咁樣抬起頭，望住正對住床尾嗰塊梳妝鏡。間房入邊只係開住少少燈，鏡入邊反射出好微弱嘅光。阿成望入塊鏡入邊嘅時候，佢見到鏡入邊嘅床邊竟然企住咗一個身材係極度瘦削、全身着住深色衫嘅黑色影。嗰個影慢慢咁向前，用塊面貼住塊鏡入面，就好似喺塊鏡入邊望住阿成咁樣。阿成好驚，跟住嚟塊鏡無端端出現咗一啲水氣，嗰啲水氣係好似有人貼住塊鏡喺度唞氣嗰種水氣啊！
阿成真係好驚，佢用力拉醒咗朋友，朋友一起身，阿成就叫佢開晒全房嘅所有燈。當房燈着咗嗰一剎那，鏡入面嗰個黑影瞬間消失咗，但係喺鏡上面留低嘅水氣依然仲喺度。阿成同朋友都唔夠膽再瞓，第二日一早就起身去 check out。check out 嘅時候，前台職員見到阿成面青口唇白，就問佢：你冇事啊嘛？阿成當時就同前台職員講：709號房塊鏡係有啲嘢㗎。個職員聽完阿成咁講，就拉去埋一邊同佢講：原來喺10幾年前呢棟大廈未改建成民宿嘅時候，7樓係發生過火災嘅。各位觀眾，下次你去台中，又或者住一啲舊式嘅民宿，有塊咁大塊嘅梳妝鏡，我真係唔夠膽入住啊！今日嘅暗夜檔案就嚟到呢度。如果你鍾意呢一集嘅故事，記得點讚、訂閱、開啟小鈴鐺。我哋下一集暗夜檔案再見。